老婆，我翻嚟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咗翻嚟。哎呀，頭先啊，出面無端端落大雨喎。哎呀，搞到成條路都塞晒，行唔到。sorry。我其實咧頭先應該打個電話翻嚟同你講聲，我會遲翻㗎。我有冇做到啊？我知啊，我衰㗎啦。你成日叫我做嘅嘢咧，我就當耳邊風。就好似你叫我唔好將啲錢使晒嗰啲唔等使嘅嘢，但係我偏偏又唔聽。我應承咗你嘅嘢啊，我冇係一次做到㗎。你真係一位好好嘅老婆嚟㗎。你對我好有耐性，樣樣嘢都為我着想，我知㗎。當初你叫我買醫療保險，我又係一樣，我冇買到啊。